好，咁我哋而家咧繼續喺個8A 嗰度嚇。嗱，correction 更正部分做咗啦，我而家會同你做乜嘢咧？我會同你去考究就係呢一條題目啊，關於個 appropriation 盈利分配嘅部分究竟會發生咩事？OK，好，咁咧你見到條題目其實冇要求你做一個 appropriation account 盈利分配帳啦，OK，但係你在心中係需要去做呢個帳嘅，OK，好啦，咁我自己會點樣去處理呢一個部分咧？嗱，我自己咧會用一個我以下畫公仔嘅方式去同你處理佢啦。咁我有咁樣嘅思考嘅。呢個長條形咧，我俾個名佢，其實佢就係一個我哋嘅 net profit 淨利。OK，呢個就係我哋做 appropriation 盈利分配嘅起步點，個起步點就係淨利啦。好啦，咁個淨利係幾多咧？留意喎，改咗嘅喎。本身條題目提供損益帳級數係26萬啦，係咪？好啦，起步點係26萬，不過唔可以直抄嘅，因為我哋改咗3樣嘢啊嘛，減咗7200，減咗10500，減咗1萬啊嘛，係咪？所以我哋個 net profit 咧其實冇咁大嘅條數。咁我淨利咧係26萬減翻7200減10500減翻1萬 ，OK。所以咧我個 net profit 起步點 OK 就係呢個嘅232300嚟嘅 OK， 232300。好啦，跟住我哋會有啲咩嘅調整項目喺度咧？喺個 appropriation 度。首先我話啦，會僭建一個嘢先，僭建呢個即係加號啦，加啲咩啊？就係 interest on drawings 提用利息啦 ，OK。咁條題目喺第一句説話已經同我哋講咗㗎啦。喂，我哋間公司咧係有收提用利息㗎。咁啊，收法咧就係每年係8% 啊嘛，係咪？咁所以啦，你又幫我望翻啦喎，而家有冇人要俾啊？兩個人咧，一個陣就係阿 Ian，一個人就係阿 J 啦，即係子健同阿家朗啦。好啦，子健同家朗咁咧，佢咧就係6萬蚊，跟住佢就攞咗48000，OK。兩個人都攞咗錢，6月1號攞嘅，咁啊乘翻8%。6月1號攞即係今年要計7個月啦 ，OK。好啦，跟住48000咧，我哋都係乘個8%。嗱，小心啦，10月佢幾號攞咧？好鬼飛啊嚇，31號先攞㗎嚇。咁即係話啦，我哋計數就計11月同埋12月啦，係咪？咁所以啦，我哋咧就係乘2/12嘅啫，呢度 OK， 小心啊嚇，唔好數埋個10月，唔該，記住月頭到月尾1到31為之1個月，好唔好？好啦，跟住咯喎，提用利息之後咧，我哋就到 interest on capital 資本利息 ，OK， 資本利息。好啦 ，interest on capital 資本利息，咁我哋又做什麼咧？我哋望一望啦，條題目有冇任何嘅 interest on capital 先 ？OK， 喂，有冇資本利息呢樣東西存在㗎？咁你由頭到尾數一數，咦，你發覺佢冇提過嘅喎，係咪？冇咪冇咯。咁第二件事啦，喂，有冇 partner salary 合夥人有冇糧出㗎 ？OK， 合夥人薪金，咁你再望望咧，其實都冇嘅。OK， 嗱，其實冇都合理正常嘅，你諗下先。我哋嚟到呢1秒鐘之前，我哋花咗幾多時間搞堆 errors 係咪？咁你記住每條題目都設有分數限制嘅，所以你唔好幻想佢能夠將所有嘅一次過考晒落去條題目度先 ，OK， 做唔到嘅。我同你操卷可以做呢啲咁樣嘅變態嘢係咪？但係 sorry， 考試題目要攞翻個平衡喺度。兩者都冇嘅話咧，我哋就直接計個陰影部分 ，OK， 個陰影部分我叫佢做 share of profit 利潤分配。好，咁我哋講緊撳機先嚇。嗱。我睇翻上面咧，我數先啦，6萬嘅8% 乘7除12，OK， 咁咧我哋就會計到係2800蚊。好，跟住喎，48000嘅8%，OK， 乘2除12，咁我哋就會計到咧就係640蚊嘅 ，OK。好啦，咁啊232300啦，咁你加兩個數，加2800再加640係咪？咁你就會見到咧個 share of profit 利潤分配會係235740嘅 ，OK， 235740。就係我哋能夠去分嘅利潤啦。好，平常嚟講就點啊？2:1:2，你咪就咁除開5份咯。不過今次又係特別玩法啊嘛，係咪？因為啦，阿 J 咧，即係家朗，每年最少佢可以分到8萬嘅喎，係咪？好啦，咁你而家就即刻要 check 下啦。阿 J 係夾喺中間嗰個嚟嘅 ，OK， 佢本身就得1份嘅啫。咁你即刻同一撳機，喂，呢個數除開5份，夠唔夠8萬蚊先？係唔夠㗎嘛，係咪？好啦，咁我哋做手腳咯喎。首先呢度要減走8萬蚊咧，就係專門分俾阿 J， 就即係佢叫做家朗 ，OK， 家朗。好啦，分完俾阿家朗之後咯喎，咁你睇翻，喂，仲剩翻幾多啊？235740減咗8萬俾佢嘅話咧，咁我哋就剩翻155
155,740咁多啦 ，OK， 155,740就係餘下的部分啦。OK， 好，咁啊餘下啲部分係咁多啦，咁仲有幾多個人分啊？仲有阿 Ian 啦，同埋阿 Ken 啊嘛，係咪？即係阿子健同埋阿志明啦，阿子健同埋阿志明啦。好啦，佢哋本身個比率咧就2:2啊嘛，咁2:2兩個分咪即係1:1咯，即係除2啦 ，OK。所以每位就分翻77870，OK， 77870。OK， 見到個計數嘅原理啊嘛。好啦，你明白個計數嘅原理，而家我哋做咩咧？我而家要做嘅嘢就係將頭先我呢度所工作嘅東西反映翻落去題目考嗰個 current account 往來帳嗰度。OK， 你記住呢啲數你要識計，但係佢俾翻你嘅形式並不是要你去 prepare an appropriation account 編製盈利分配帳，而係要你將呢堆數字放翻入去呢個位置嗰度。OK， 好，咁嚟咯喎。首先我由上至下做下。係用利息2,800同埋640 ，OK， 邊個？冤有頭債有主 ，Ian 同阿 J 頭兩個係咪？所以啦，呢度嚇2,800同埋640，阿志明係冇攞過嘢嘅，唔好打攪佢 ，OK。帳戶名留意咯喎，嗱佢叫做 interest on drawings 啊 ，interest on drawings， 係用利息。但係如果你有睇最近即係25年 briefing 都有提到啦，喂。呢個唔係帳戶名嚟㗎，你見唔見到我 hyphen 咗呢度 OK？ 個帳戶名叫咩？個帳戶名叫做 appropriation， 中文盈利分撥，冒號 OK。所以記住啊，你寫親呢啲嘅同學一定要笠個頭盔，個頭盔叫做 appropriation 盈利分撥，冒號 hyphen 得唔得？appropriation 盈利分撥冒號 hyphen， 你先至好寫呢度入邊嘅內容物擺落去呢個 account 嗰度 ，OK。而且你仲要 check 多一樣嘢，今次冇伏你嘅，就係、喂，究竟呢個題用利息啊，會唔會係條題目入邊已經係即係個公司已經收咗錢嘅咧 ？OK， 咁題目就冇呢一個嘅提示喺度啦嚇。例如佢可以點考啊？喂，我呢度有個項目叫做 interest on drawings 題用利息嘅話咧，咁啊即係話公司可能已經公司唔係可能，公司係已經收咗錢。咁公司已經收咗錢嘅話咧，我哋個 current account 往來帳就不會見到呢個項目啦。OK， 咁過往考呢個概念咧，通常就考喺呢個嘅合夥人薪金 partner salaries 嗰個位置啦。咁啊最經典就係14年嗰條 Airbnb 雅比及波比嘅題目啦。咁所以你温書你可以温翻呢啲內容啦。好，咁我哋繼續下 move on 咯喎。咁我哋做咗上面嗰個位置啦 ，OK。咁餘下嘅位置我哋要做咩啊？我哋要做呢一度嘅利潤分配啊嘛，係咪？咁所以啦，我又要再寫啦噃。我呢度咧就係咁樣嘅睇實個名啊，就係睇實個數77870，跟住中間係8萬，最右手邊咧又係77870，OK。好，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合夥人之間嘅利潤分配啊，所以我哋叫佢做 share of profit。中文就利潤分配啦。咁啊寫翻個括號就係佢哋嘅分配比例啦，2:1:2嚇。咁但係咧嗱，今次咧特別少少，今次你唔寫都得，因為咧有個最低利潤喺度咧，咁所以佢就唔完全係跟足比例去行嘅 OK。咁我就唔寫啦。但再三提示，呢個唔係帳戶名嚟嘅，所以幫我笠翻頭盔先。佢叫做 appropriation， 中文盈利分撥。OK， 你必須要笠咗呢個頭盔冇好 hyphen， 咁你先至可以再寫呢一嚿嘢落嚟嘅。OK， 好啦，咁咧我哋呢度要分嘅分咗啦 ，drawings 埋咗數啦，係咪？更正嘅嘢又處理咗啦，咁我哋就要做翻呢個 part A 最後的步驟啦。OK， 嗱條題目喺 part A 度割開咗嘅，所以我而家做 part A 咧，我暫時係不需要理會後邊嘅東西住嘅。OK， 暫時唔使理後邊嘅東西住，因為你有睇後邊咧，其實有個人會 retire， 佢會走啊嘛。佢 retire 走嘅話咧，其實我哋係要清理佢個 current account 往來帳，但係 part A 冇提到呢樣嘢，所以 part A 咧就好單純嘅，我哋埋尾淨係做呢個動作叫做 balance carry down 餘額轉下啫 OK。所以啦，咁而家我哋要辛苦去處理嘅嘢就係咩咧？就係、我哋要計一計，喂，究竟佢哋個balance 會係幾多錢啊 ？OK， 咁同埋會唔會兩邊都有 balance 嘅情況咧？其實都幾大機會有嘅。嗱。好快望一望先啦，咁我哋由阿 Ken 睇戲啦。阿 Ken 好快你望咧，上面啊81000啦，係咪？跟住咧下邊就有4000啦，好啦。所以咧81000再加4000咧，你見到喂佢 total 85000啊嘛，係咪？85000呢邊有幾多啊？77870。咁所以佢嘅 balance 咧就會係710
喺呢邊嘅，OK，咁佢加總個數就85000啦。嗱，加總個數咧按慣例都冇分數，所以我呢度就唔寫啦。好，跟住我哋望下阿 J 咯喎，嗱阿 J 咧就係、我哋望一望下阿 J 咧80000喺度啦，OK，咁呢度有咩數咧？中間佢有1000啦，跟住改個累積折舊係2000啦。然後啦，呢度就有48000嘅 drawing， 所以 OK。好，所以你望翻咯喎，右手邊有80000，仲有個提用利息640，差啲睇漏。好啦，跟住喎80000減翻轉頭咧，你會見到28360就係佢粒數啦，OK，28360就係阿 J 家朗嗰個 balance carry down。咁我寫埋文字先啦，佢叫做 balance carry down， 中文餘額轉下。OK，跟住我哋再 move on 咯喎，嗱咁呢度啦，阿 Ian 84930係開頭啦，跟住啦77870咧就係分咗嘅利潤 ，OK，所以右手邊嘅總數162,800啦嚇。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再望望啦。好，係啦，我哋就再望一望啦。咁去到左手邊。嗱，左手邊咧有4000啦，跟住有60000啦 ，OK，再有2800。好啦，咁所以頭先我哋 B 減翻呢個數咧，咁你就會見到埋尾個數咧就係96000嚟嘅 ，OK， 96000。好，咁所以咧我哋嚟到呢度就會叫做 close 咗個 part A 嘅往來帳，會寫翻題號先啦。呢個第8題嘅 part A，OK，嗱，你會見到一定嘅挑戰有麻煩喺度嘅，OK，我絕對唔覺得呢 part 係簡單嘅。但係個好消息係，如果你有睇後邊嘅話咧，其實去到後邊條題目又相對地係會舒服翻啲嘅，OK，咁我哋個8A 咧就解到嚟呢一個位置先。